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試下呢一間嘅星聚軒，咁佢哋嘅廚房大佬豪哥咧，經常喺網上粉墨登場，我哋聽下佢點講。你日日搞埋啲9個8嘅點心，賣到咁平，做死人咩？我哋呢啲早市點心都係9個8啫，呢啲午市點心都係12個8啫，好抵食啊！啟德附近嘅街坊，得閒過嚟就揾我豪哥啦。嗱，咁廚房大佬豪哥廣告都做到呢個份上，我哋唔嚟試下就講唔過去啦。地點咧其實就喺地鐵站嘅啟德站，一上到去閘口咧，我哋揾 D 出口，一向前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長電梯，咁啊上到去地面大概1分鐘左右咧，再向左手邊直行咧，約莫都只係1分鐘。喺呢一棟大廈樓下咧，就已經見到佢哋星聚軒嘅招牌。門口玻璃咧貼住咗佢哋早市、午市同下午茶嘅特價套餐嘅。上到去1樓咧，見到佢哋星聚軒門口貼咗好多唔同明星嘅照片啦，睇嚟咧都係有啲來頭嘅。嗱，一坐低循例點咗個普洱，見到咧佢哋個茶嘅底座有個小蠟燭，都幾企理嘅。午市嘅套餐咧都有好多，剛好2點鐘咧就見到佢哋有呢個百吃不厭嘅湯泥套餐，另外有12個8咧仲可以點 BB 嘅紅燒鴿添，而另外仲有午市1拖3選擇嘅，咁但係咧價單相對似乎就高翻少少，咁啊嚟到咧都係想試下佢哋嘅特價下午茶9個8啦，咁另外咧仲有66蚊嘅優惠點心3部嘅，最後點咗一個咧高湯灌湯包啦。櫻花蝦帶子腸、醬香蒸鳳爪啦，同埋黑松露鮮蝦卷嘅。見到呢一個嘅春卷裏邊咧，有好多嘅紫椰菜，可能咧係因為將蝦滑咧打成咗膠啊，咁咧蝦味要食到最後先至食得到出嚟。但係咧味道好濃郁，配咗滿滿嘅椰菜咧，感覺係相當之清新嘅。跟住咧就到咗佢哋嘅高湯灌湯餃，一嚟咧就先試咗佢哋嗰個嘅清湯啦，咁啊的確咧係好鮮甜嘅。然後咧睇下裏面嘅餡料咧，我覺得似魚蓉啦，又有少少似蝦滑，但係相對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嗰個組合就比較單調，食落去咧就唔算係太過豐富啦。到咗佢哋嘅醬香鳳爪咧，醬香味就十足啦，但係咧一入口嘅時候就比較有嚼頭，感覺咧口感似係偏向咧白雲鳳爪嘅感覺。喜歡有嚼頭嘅朋友咧，就應該啱晒呢一味餸啦。最後咧就到咗佢哋嘅櫻花蝦帶子腸，咁見到佢哋嗰個擺盤咧都做得相當之精緻，都好靚仔下嘅。而一嚟到咧就會見到佢哋有滿滿嘅櫻花蝦啦，反而咧帶子咧感覺就唔係放咗好多，食落去嘅感覺咧就有少少似蝦米同埋帶子混合嘅味道啊，鮮味咧就真係十足嘅。但係論嫩滑咧，我覺得比起傳統嘅大蝦腸粉咧，似乎就有啲欠奉啦。試完晒4個點心咧，都覺得相當之滿意㗎啦。咁啊諗住飲埋杯茶就埋單啦。點知咧有個阿姐推咗個蛋撻出嚟咧，就話13蚊特價俾我試下。一於咧就試下佢啦。試完咧，咁啊蛋黃咧其實都算係嫩滑嘅。咁啊個皮咧亦都叫交足功課，當係一個甜品都相當不俗。而影片嘅最後咧，都影下個廳面俾大家睇睇啦。雖然咧地方唔算好大，但係咧都算係幾企理嘅。而側邊咧都見到有一啲嘅小魚缸，可以睇到咧佢哋新鮮嘅海鮮。去到最後埋單咧107蚊，其實我覺得2個人咧，如果唔係探店都夠食噶啦。咁啊見到佢哋大廚阿豪哥咧咁賣力咁樣去賣廣告，咁大家咧都不妨嚟試下。如果喜歡呢個影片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